大家好，欢迎再次收睇《古坛思见》，我是司机金嘅李浩德，喺侧边是大家都好期待的司老板萧永清先生。系你好。系咁咧，今集已经去到第三集啦。咁咧，我哋观众的人数都越嚟越多。咁大家如果想听多啲咧，司先生咧讲嘅《古坛思见》，咁记得咧就要俾多啲 like 我哋。咁讲翻上个礼拜啦，阿司老板，咁咧个市场咧整体嚟讲又系先低。就後高，係吧？即係上同我哋上一集咧所講咧，就可能似乎係調整咧就比較多。係啊，因為我基本上認為個主方向咧仲係向上嘅，只不過升得咁上下咧，需要調整一下打一下底先有機會更上一層樓。所以喺呢個基礎震一震，震唔散咧，下個月我認為。創新高的機會都唔細，會唔細嘅。不過咁，先生，而家咧市場上高咧，即係消息又多啦，即係個個變化亦都好多。咁其實咧，即係要睇個市場嘅走向都唔容易。不過你分享一下咧，其實而家即係真正會主導到後市嘅一啲因素，你會點睇咧？因為咧市場上咧一定係好多因素嘅，利好嘅又有，利淡嘅又有。所以你無論是利好又好，利淡又好咧，都唔會揾唔到理由去講嘅嚇。問題咧，我哋要搞清楚，究竟邊啲因素咧係重要嘅？重要嘅係主導緊嘅市場嘅。咁你要睇嗰啲主導因素嘅變化咧，就唔係話是但揾一個嘢出嚟講下嚇。咁我自己睇咧，譬如上個禮拜個個都話。即係經濟增長有隱憂，係話即係嗰個債息倒掛，驚衰退啦，驚衰退啊，咁我就認為呢啲因素咧，之前咧都應該有啲心理準備嘅，就唔係話會產生咁大影響嘅，即係我認為呢一次主導緊市場嘅咧，其實由開始跌。到慢慢找到基礎，最關鍵的都是中美關係嘅啫。中美關係即係係中美關係令到舊年，因為大家覺得前景不明朗啊，隱憂很多啊，令到股市作出咁大的調整，亦都係因為中美關係喺起碼呢個階段啦，已經有一個段落咁。所以咧又再穩定落嚟。點解我話會有一個段落咧？就係、是、貿易戰其實一把兩刃劍嚟嘅。初初好似係向中國斬過去噶嘛，受傷嘅應該係中國先係啊嚇。咁中國當然實際上都傷嘅，都好辛苦啊，係嘛呢段時間。咁但係過得一段時間之後，美國開始發現。其實自己都要付出代價嘅。究竟第四季開始見到啲效果出嚟？你佢嘅經濟本來去到3-4% 噶嘛，而家跌到一路下調緊啦，2.2嚇，明年分分鐘二都驚，保唔保得住嚇？咁另外其實你啲關税啊、消費者都要付出代價。另外美國向中國提供。一些材料啊、零部件的公司其實都因為中國的出口受到壓抑，自己生意都受到影響。不只是美國的、日本啊、韓國的出口都受影響啊，歐洲的經濟都受影響啊，所以即係變咗佢係咪可以不斷地加注不斷地增加嗰、那個？拉長嘅戰線向中國施壓咧，我相信短期咧，即使談判無成，佢都未必會加壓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咧，就嗰、那個談唔談判到一回事，未來未必會再增加新嘅關税咧，差唔多已經成定數噶啦。咁所以之前某一啲嘅恐懼壓力咧，就告一階段噶啦，要有新嘅變化，而而家基本上可能會覺得咧係之前嘅調整跌得有啲過分，因為
我自己當時都好擔憂啊，老老實實。全世界都好擔憂，其實係唔單止係蕭老闆。呢次中國大件事啦，嚇一個最強嘅國家嚇都同你過唔去，樣樣都阻住你。係我記得有一次研討會，你都問㗎嚇，除咗話出口受影響，會唔會影響咗中國嘅投資意欲啊、消費意欲咧？呢啲先至嚴重啊嘛，係一個整體嘅影響，整體唔係單單一個出口影響。所以我當時都驚啊，即係如果你話因此而投資意欲啊少咗，消費意欲啊少咗嘅話咧，中國經濟就即刻跌落嚟㗎啦。即係而家都跌咗少少啦，跌少少係，但係呢段時間，我認為中國政府已經穩住咗局面，好多刺激嘅政策都出咗台啦，兩會送咗銀根啦，冇錯嚇，即係舊年。有些地產商是借不到錢的，借都要十幾厘啊！應該是第九月啊，十月是最差的嘛。咁到一月份，他哋紛紛解決了個資金鏈的問題。而家啲債券都升翻好多啦，已經。債券的利息跌了，係冇錯，價格升了，冇錯係。咁除此之外又減税啦，減費啦，其實對企業是減少了負擔，減少了壓力的。另一方面，譬如我最近都經常回大陸，因為公司的事啊，咁我見哇，機場好多人嘅，即係嗰啲鐵路方面啊，即係出差嘅出差，旅遊嘅旅遊，好似都唔係點受影響喎。咁最原本我最擔心嘅咧就係房地產崩盤，哇！呢個大件事啦，因為中國人好多財富都係儲存喺房地產，差唔多中國應該有九成嘅財富係房地產，美國就應該係得一半嘅啫，所以中國影響好大。如果房地產蒸發，就好似九七後咁噶啦，就真係唔止負資產，對整個通縮添啊，嚇咁啊經濟就好難好啊，但係。我睇佢基本上穩住咗個樓市，即係變咗佢哋要穩預期啊嘛，穩預期最緊要就資產價格唔好大幅蒸發。咁我認為呢樣嘢已經做到咗嘅，即係喺舊年年尾嘅時候都仲好多人擔憂嘅。咁春節後咧，因為按揭貸款亦都鬆咗嘅。咁咧就交投上翻嚟，係暢旺翻嘅。價格亦都係企翻住。咁只要呢方面穩得住咧，我相信個大局咧就未必會亂。未必會亂咧，之前就冇需要跌咁多嘅。所以我而家認為咧，而家係主要嘅咧係修正緊過去嘅過度下跌。係，之前就睇得太淡啦，個市場。太淡啦，咁而家其實一啲大嘅投行你知㗎啦嚇，佢哋一路即係降低個中國概念嗰啲股份嘅手持嘅比例㗎。係，咁而家其實都增加翻嘅。係啊，咁你即係我相信外來嘅資金其他嘅人都會受呢啲影響，所以我自己整體嚟講咧，認為嘅市嘅主趨勢咧都先會向上。當而家係上，我話會過咗上一次嘅高位。過咗上一次嘅高位之後咧，就會信心大增，就會有一波新嘅入市嘅力量，咁啊會推高嘅。但推高完咧，就呢次真係要揾邊個位出現相對大嘅調整嚇，即係穩準嘅。咁你呢次就有機會做得好過大市。如果你走得太早，就即係後結冇得，損失有機會啦。後結就食唔到，咁你就輸俾大市嘅咯。你遲走或者又唔捨得走，跌都唔捨得走，你可能都要嘔翻啲出嚟。所以呢個下一輪咧就睇咩時候 turn around。就個機會同埋呢個危機都係並存。係啊，咁呢、這個就係、是、股市嘅特色啦。你如果係即係判斷得
準過人的，那你咪有機會賺到錢咯。如果你判斷錯了，你咪俾人賺咗你啲錢咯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想了解多啲股市嘅睇法咧，記住咧多啲聽多啲阿施老闆講佢嘅股壇思見。咁咧，我哋今集嘅時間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如果大家咧有問題咧想問阿施老闆，記住咧去到咧我哋以下嘅網頁，咁咧留低呢個問題。咁我哋下集再見。